喂，大家好，呢度係 Garden，呢度咪就會做啲金融市場上嘅分析啦，然之後講啲部署同埋策略嘅，仲會講啲做 day trade 做法啦，影片之後就講重要位置做參考嘅。我哋睇睇呢個道指嘅分析啦。首先啦，review 翻尋日道指分析先。尋日道指咁啊，我哋3月份呢有兩個位置俾大家嘅，我哋就睇實上邊就係呢個位置44560，下邊就係呢個位置43290。如果道指喺3月份走出咗43290樓下嘅話呢，咁我哋個方向呢就會向下睇啦。咁就唔特別去做買住，係啦，因為暫時嚟講三大指數呢都係向下走住嘅。咁至於尋日啦，咁尋日呢，咁嘉能呢就俾咗一個睇下有冇機會可以捉一個反彈啦。咁但係有條件嘅，咁我就睇住道指呢就係43050呢個位置，因為大家清楚知道啦，我哋道指3月份呢喺43920樓下嘅，咁所以個方向就會向下啦。咁所有做買嘅動作全部都定義為反彈逆勢嘅做法。咁所以尋日呢就睇下有冇機會。因為見到道指咧就一直都喺底部，就好似唔係太推，就睇下有冇機會咧可以 catch 一個小反彈啦。咁當然有個條件啦，就係佢要上翻上43050樓上先至會有嘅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哋仍然都係 keep 住個方向向下走啦。咁所以喺43050就好似一個界線咁啊，喺樓下嘅，我哋都係希望睇下有冇機會高估，睇下有冇機會去翻再低嘅位置啦。但係相反，如果佢能夠上到上43050樓上呢，咁就有條件可能做個小反彈，就上埋上面啲位置啦，即係甚至乎43290呢個都係一個大流程嘅天花板啦。咁尋日咧見到道指啦，就好明顯都上唔到43050樓上啦。咁唔好講話43290啦，跟住之後咧就喺43050呢個位置就 hold 住咗，然之後咧就延續繼續向下走啦。咁就未去到我哋下邊嘅位置嘅，因為下邊有個比較上重要關鍵嘅位置，就大概42160左右啦，就未到住嘅。咁啊都喺下邊圍繞住喺下邊走啦。尋日道指咁啊，美國市就曾經衝上邊啦，跟住挨近翻23050呢位置都係上唔到，之後就向翻下走，咁就都喺低位上邊徘徊啊。好，咁所以嚟緊道指可以點樣睇呢？咁啊講之前啦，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嘉頓呢個 YouTube channel 啦。記得睇完影片嘅冇走咗去，記得 CLSS comment 留言點讚訂閱分享。好，咁啊講翻今日啦。嗱，咁都喺度講一講啦。有啲朋友仔呢都問，嘉頓平時用開啲咩平台 book 卡去 trade 到金融市場㗎？咁有間 book 卡呢就叫做 Papersong。咁呢間 book 卡係嘉頓其中一間有用嘅 CFD 形式去 trade 到金融市場嘅 book 卡。咁就當中非常之多產品可以做啦，例如外匯啦、加密貨幣啦、指數啦、商品啦，咁啊道指、納指、標普、香港恒生指數都可以做到嘅。咁大家如果係嘉頓聽眾朋友呢，有兩個優惠可以送到俾大家。第一個優惠就係呢個獨家嘅佣金回贈啊，即係你做交易變相佢就直接送錢落你戶口度，仲要第日朝頭早即刻到帳，直接可以 withdraw 噶啦。咁所以呢一個優惠呢，就非常之好啦，非常之快啦，甚至乎非常之多嘅。即係例如啦，你做一 lot 嘅產品，可能指數啊、黃金啊、加密貨幣啊、外匯啊，咁佢就會直接送翻$1俾大家噶啦。咁啊，你做50 lot，佢就會送$50；100 lot就會送$100，咁就慢慢累積上邊嘅，咁就每一日去計算。咁所以呢個優惠就非常之好啊，非常之快啦，甚至乎非常之多啦。咁第二個優惠啦，佢就可以贊助你用呢個付費版本嘅 TradingView。咁達到去某啲條件級別啦，咁啊最高級別咧就可以去到呢個 Premium 嘅級別嘅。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呢，咁就可以研究下呢間 book 卡適唔適合大家用，適合嘅咁就記得攞埋頭先所講嘅兩個優惠啦。咁如果有興趣點樣做呢？咁你睇嘉頓嘅 YouTube 影片啦，下邊呢有個影片資訊欄嘅，我就擺呢條 link 喺度啦，叫做嘉頓使用的平台 book 卡。只要你撳翻呢條 link 去開戶嘅話呢，佢就直接知道你係嘉頓聽眾朋友啦，就可以直接攞到頭先所講嘅兩個優惠啦。如果你本身已經係呢間 book 卡嘅用戶，已經用緊噶啦，甚至乎可能以前有個開個戶口，咁啊丟空咗一排，而家想重新攞翻呢兩個優惠再用呢，都冇問題。咁你就可能撳翻呢條 link 啦 ，Telegram 聯絡翻嘉頓，咁嘉頓就再教翻你點樣攞呢兩個優惠啦。好，再一次多謝大家支持，希望大家記得睇完影片嘅留言、點讚、訂閱、分享啦。咁講翻道指啦，咁今晚呢就期待數據出嚟啦，重要數據週嘅星期五。今晚香港時間9點半，美國會公布呢個非農就業數據同埋呢個美國嘅失業率。咁完咗呢個非農數據呢，今晚應該香港時間嘅凌晨啦，係啦，睇一睇個時間上先。凌晨係啦，咁啊主席會出嚟講嘢啦。凌晨1點半啊，係啦，咁大家知道啦，主席鮑威爾出嚟講嘢嘅話呢，咁個市場就會有啲波動性啊。咁大家要留意下佢會講啲乜嘢啦。跟住之後呢，
2點半啦，咁大致上個 schedule 啦，阿 Trump 特朗普又會出嚟講嘢喎，咁所以呢，好多呢啲重要數據都喺今日裏邊，咁大家就要留意一下啦。嗱，咁至於我哋點樣去睇價格走勢呢？嗱，首先今日比較上少少可能複雜少少嘅，咁大家可能聽多少少啦。嗱，首先呢，我哋3月份嘅方向呢，43920，其實理論上仍然向下嘅，咁所以呢，你係高估會更加好嘅。咁但係今日可能會借助一啲數據啦，我唔知啦，就會唔會個市場令到佢可能 move 一段上邊呢，可能做個小反彈呢咁樣，咁我哋就要有待觀察啦。咁所以如果唔係太熟習嘅市場朋友仔呢，可能等待啦，等佢有冇啲高嘅位置俾你做高估會更加好嘅。咁但係如果想 catch 個市場上有啲可能有啲 catalyst 啊出嚟啊嘅催化劑因素啊，令到個市場有冇機會可以catch 一段可能 quick move 反彈上邊呢？咁就睇下有冇機會啦。今日嗱，首先啦，道指好清晰講咗噶啦，其實我哋希望咧都能夠高估為主啦，因為始終3月份重要位置留下。咁只不過啦，而家就接近啲底部啦。咁記得42160呢個位置比較上重要少少嘅。咁如果今日嘅話呢，我要做反彈呢，都係有條件嘅，有2個條件。第一個條件當然係上翻上43050樓上啦。如果上到上面嘅，咁數據完咗之後，如果上到上面嘅，咁啊睇下有冇機會可以向上走一段啦。咁如果佢一直喺43050樓下嘅話呢，咁都係高估啦。咁啊當然就幾個位置啦，43050，跟住之後就42670。咁啊目標就睇下有冇機會去到42160啦。咁如果42160再落嘅話呢，下邊個位置呢，我哋就睇41830係啦。咁啊之前都應該俾過大家嘅，咁啊拉翻長翻條線先係啦。嗱，咁如果今日嘅話呢，佢中一中42160，跟住之後數據嘅話呢，再向翻上走嘅話呢，咁我先至呢，有機會喺下邊呢，睇下有冇機會呢，就做個反彈，之後先至買翻上面係啦。咁你要記得個先後次序喎，要先去翻呢個42670，然之後做到 support，然之後呢啲細圖嘅買入信號做到之後呢，先至向翻上走。咁當然要等個數據完咗之後，睇下有冇機會做到呢個價格走勢啦。咁呢個就比較上更加大風險啦，藍色箭嘴啦，係啦。總之所有做買嘅動作呢，都係啲逆勢做法啦，純粹睇下可唔可以今日借助一啲即係市場嘅消息啊，令到市場有更加多嘅波動性去做嘅。咁但係主要嚟講呢，如果喺43050樓下嘅話呢，我都係仍然look for做高估會更加好嘅，係啦。咁啊道指就係咁樣啦。咁好快嚟睇睇個納指先。咁納指呢，先睇翻我哋3月份嘅分析先。3月份啦，咁Garden都有2個位置嘅，上邊就係呢個位置22240，下邊就係呢個位置21870。咁只要納指喺3月份一直喺21870樓下嘅話呢，我哋方向都係向下走噶啦。咁所以都係希望可以逢高估啦。咁只不過琴日都係一樣，咁啊借助睇下有冇機會呢，喺20690附近係啦。咁啊Garden就有個反彈嘅動作去做。咁但係條件都係一樣，要上到上20690樓上嘅。咁尋日就上唔到啦，咁所以就唔能夠做呢個動作啦。然之後啦，佢喺20690樓下嘅話呢，咁我哋就會跟翻我哋3月份嘅主要嘅大方向向翻下走，咁啊去到下邊嘅位置啦。咁啊當然啦，下邊嘅位置就係20080啦，同埋下邊有個位置就係19950啦。咁尋日呢，就真係去中一中呢個位置19950啊，最低就做過19958，然之後呢收市都係大概喺20080，都係比較上低收噶啦，因為之前呢都一直咬住咗喺20690附近。咁你見到陰燭、陽燭、陰燭、Doji，咁尋日都做翻啲陰燭，咁但係都係基本上都喺之前嘅陰陽燭嘅 week 裏邊做啦，就再推唔到落下邊係啦。咁所以今日嘅話咧，納指咧都係一樣啦。如果要 catch 一個反彈咧，我希望佢能夠上翻上比較上高少少嘅位置係啦。咁當然第一個位置就係20480呢個位置啦。咁呢個位置嘅話咧，就比較上風險 risky 多少少嘅。咁如果佢睇下先啊。係啦，如果係上埋上20690樓上，去再 catch 一個小反彈向上嘅話呢，會更加好嘅。咁呢個就係俾咗2個位置大家啦。咁大家就如果見到納指公布完數據之後，佢彈極都彈唔到，仍然都喺20480樓下，咁我就等佢去翻20350樓下嘅話呢，咁我先至繼續延續個方向，大方向3月份向下走啦。咁大家清楚明白知道我哋做買嘅係點樣做。反彈逆勢做法，做沽嘅我哋應該點樣做？係啦，咁當然要等個數據啊。咁同埋今晚數據出完之後，仲有
主席出嚟講嘢，仲有呢個總統出嚟講嘢，所以大家要留意下啦。係啦，咁啊，納指就係咁樣啦。暫時嚟講，我哋睇住啲位置去判斷個市場點樣走啦。咁再落嘅話呢，有啲咩位置呢？譬如呢個位置19950再落嘅話呢，咁我哋就會睇下邊個位置啦，就係大概19820再落呢，就係197，係啦。咁啊，好快嚟睇睇 S&P 標普先。S&P 標普啦，咁我哋先講翻我哋3月份嘅睇法先。暫時嚟講啦，3月份咧都係兩個位置啦，上邊就係6145啊，下邊咧就係呢個位置6085。只要3月份 S&P 喺6085樓下嘅話咧，我哋仍然個方向咧都會向下睇嘅。所以咧，尋日嚟講咧，我哋如果要 catch 一個反彈咧，有條件嘅，佢要上翻上5883樓上，我哋先至會再做。係啦。咁尋日啦就做唔到啦，佢一直都上唔到上面啦，咁啊延續翻向下走嘅位置，咁就去到我哋嘅下邊嘅地板啦，咁啊就係5803去到下邊呢個位置5733係啦。咁啊至於今日嚟講咧 S&P 咧，咁啊都係一樣啦。如果要 catch 個小反彈嘅話咧，最好就上翻上5883樓上啦。咁如果一個比較上早期少少嘅位置咧，就係呢個5803啦。咁其實咧大家就清楚知道個 theory 啦，樓梯級嘅 theory 落咗下面嗰層，咁我就唔希望佢上翻上面嗰層。咁所以如果佢上翻上面嗰層咧，有機會咧可能會向翻上面嗰層嘅天花板。咁大家清楚呢個 theory 嘅話咧，其實就好清晰知道個市場應該點樣走嘅。係啦，咁啊，所以今日咧有個5803啦，佢數據公布完之後，佢上到上面嘅，咁啊睇下有冇機會有反彈觸發到可以做啦。咁當然啦，所有做買嘅動作咧，之前講過啦，呢個月裏邊仍然都係逆勢做法，有啲咩唔對路，真係需要先走咗先嘅。因為大方向嚟講，3月份咧都係向下為主，咁所以我哋跟翻個大方向走咧，理論上會更加好。只不過純粹都係嗰句啦，唔好怕加能沉氣，純粹係為咗今日有個重要數據，睇下有冇啲波動性令到個市場有機會可能做到嘅啫。係啦，咁啊都係啦。如果喺5803樓下嘅話咧，都係跟住方向向下做，就會比較上更加好嘅。係啦，咁啊至於下邊有啲咩位置咧，咁再睇一睇先。咁下邊咧有個位置就係大概5702啦，再落咧就係呢個位置5671係啦。咁啊 S&P 咧、納指咧、道指咧，三大指數分析就係咁啦。咁啊記得今日有重要數據，咁大家都係要睇下個數據發展成點樣先，個市場價格走勢係啦。咁啊大致上三大指數分析就係咁啦。希望可以幫大家啦，同埋希望大家記得多多支持家陣呢個 YouTube channel 啦。記得睇完面嘅 CLSS comment 留言點讚分享訂閱。如果想喺個市場上揾個老師能夠1對1去教你點樣喺市場做 trade 獲利，街住大家去做更加容易去賺錢呢，下邊有條 link 嘅 Telegram 可以嘗試聯絡家陣啦，睇有冇啲有用嘅資訊可以教到大家啦。今日係咁多啦，之後再見。